AM1620粵語台，把握時代脈搏，傳遞生活訊息。東區促進衛生保健合作單位賭博問題預防計劃同埋良朋互助 CBC 以及華人賭博關懷協會 CGCI 作舉辦12場廣播論壇，從3月25號開始喺 CCW 嘅粵語以及國語時段，邀請精神健康、社區服務等專業人士同聽眾分享如何預防因賭博產生嘅問題。敬請收聽。計劃由負責任賭博基金會獎勵。早晨，墨爾本。係啦，早晨，聽眾朋友，時間嚟到朝早嘅10:08啦。咁我哋啱啱喺節目開始呢，亦都同大家係預告過，今日我哋嘅節目呢係喺早晨茶座呢個節目呢，係為大家帶上預防賭博問題嘅系列論壇。今日係去到第5個主題啦。咁預防賭博問題嘅論壇呢，係一共有6個主題嘅。咁我哋喺過去嘅幾個星期呢，係陸續係已經為大家係完成咗4個主題啦。咁第一個呢，就係賭運同埋賭運。第二個係賭博破解嘅之謎，咁第三呢係勇於求助走出幽谷，第四個係親朋互助專業協助，咁今日係第5個係危機自助錦囊，咁而嚟緊嘅喺5月20號呢，仲有第6個係投入社會擴闊參與。咁喺今日呢個危機自助錦囊嘅主題上面呢，我哋係請嚟咗2位嘉賓啦。咁第一位係華人賭博關懷協會嘅輔導員邵娟娟女士 Jenny， 咁仲有一位呢係東區社區嘅健康服務賭博心理輔導員陳劉以華女士啦。陳女士你好。你好，嘉莉。咁我哋今日嘅討論嘅重點呢，就係當賭博出現問題嘅時候，點樣嚟到喺適當嘅時間範圍之內係了解賭博嘅問題，同埋妥善咁處理。咁第二呢，就係認識一啲自我制約嘅方法同埋相關嘅服務。第三就係點樣去建立健康平衡嘅生活啦。咁我哋首先呢，亦都係請嘉賓朋友係同我哋分享一下了解一下自己嘅賭博情況同埋原因。咁我哋今日請嚟嘅2位嘉賓邵娟娟女士同埋陳劉以華女士呢，佢哋都係資深嘅心理輔導員啦。咁係希望可以幫到中意賭博嘅朋友嘅。咁如果喺節目期間大家係有咩問題嘅話呢，亦都可以打我哋直播間嘅熱線96088322 96088322。咁係可以請嘉賓係同大家一齊討論啦，同埋一齊幫助有賭博愛好，即係超過咗平常嘅愛好嘅朋友嘅。好啦，咁我哋先請講起賭博陳女士即係賭博嘅問題呢，我估好多人都尤其是華人啦，咁去即係玩下都係一個即係娛樂嘅方式咁為多啦。咁但係呢，如果即係玩到一個地步呢，你發現自己近嚟嘅心情呢越嚟越燥啊，即係越少少嘢惹起你都會即係發脾氣啊咁啊，賭完出嚟呢，摸下個袋都冇乜幾蚊咁喺度，咁翻去又冇飯開咁。咁或者有時呢，可能有一啲人，尤其是屋企人會話下你。咁
咁當然你認為係都好啦。咁但係都有啲反對嘅聲音咧，咁都係我哋開始去睇一睇自己賭博嘅行為或者到即係嗰個醒覺嘅開始。即係通常我哋同即係嚟同我哋傾偈嘅人咧，我哋都會即係咁樣開始我哋呢個話題嘅。咁俗語都有話，小賭可以怡情啊，大賭就會亂性啦。咁呢個時候，賭博人士點樣意識到自己係開始咗沉迷賭博嘅情況呢？咁啱啱陳女士呢就話啦，咁當你意識到自己係已經係袋裏邊冇錢，屋企人有意見啦，咁呢個情況呢就係要注意啦。係，如果你嘅身體上出現咗嗰啲健康嘅問題咧，都要注意下啦。有啲病出嚟啦，或者精神唔可以集中嚟做嘢啦，即係反反复复啦，即係做嘢好散神啦，咁嗰啲我覺得都係一個已經係離咗心。我覺得都好啱啊，因為有時都要檢查下自己頭先講緊心情嘅問題嗬，即係有時身體啊即係個情緒啊，有啲信息其實彈咗出嚟㗎。譬如呢排咧成日都即係頭痛啊，或者即係個人好唔開心啊，好多焦慮。咁你自己知道自己緊張㗎。有時做起嘢嚟啊，咁即係都好似失魂落魄啊咁。咁有好多嘅跡象咧，如果你清醒啲都自覺啲嘅。咁當然有時人哋話你唔中意人哋話啦，我哋都成日話，我都唔中意人哋話我啦。但係人哋話你嘅時候咧，有時可能你退而思其次就話佢都係好心即係提一提，不過從佢個角度，但係咪我真係俾佢話中咧？咁係啊！如果話中咗嘅時候咧，我自己檢查下，即係為自己好都好啊，為其他人亦都好啊。咁呢個亦都係開始佢去處理下自己嘅時候咯。咁呢個就係到賭博問題出現嘅時候，點樣去揾時間去了解咗自己嘅賭博問題，然後呢你就要自救啦，即係自救係起點啦吓。有啲人自己都心裏邊唔安樂嘅，點解自己哇賭下賭到即係失晒魂咁樣？即係本來諗住入去玩幾十蚊咁，點解玩咗幾百蚊都未過癮，因為輸咗要追啊嘛。係啊，賭博就係呢個賭博遊戲嘅規則嚟㗎，人輸咁好似好興奮，好似好緊張咁。咁但係咧輸咗咁，有時都會覺得唔開心，自己唔開心啦。有時又輸唔起喎，死啦！明明呢啲係幾張單喺屋企要交嘅。嗰啲錢都已經倒埋落去咁都要追翻嚟喎，如果唔係點算啊？咁下2個禮拜或者下個月咁，但係佢越追就即係踩得越深咯。因為當你忘形嘅時候咧，其實你好難翻身。咁呢個就係愛好賭博嘅朋友，佢哋應該係會了解自己賭博內在嘅成因同埋需要係去解決嘅。所以如果出現頭先我哋講嗰啲問題咧，即係朋友應該自己警惕下啦。我應該需要幫助，或者需要即係可能即係多數咧都即係中意賭嘅朋友咧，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嘅。即係理智上可以做，想咁樣，但係實際上咧玩起嚟咧係縮唔到手㗎。所以其實需要幫助嘅。所以賭博先咁刺激嘅，即係你有啲追逐嘅感覺，同埋你好似期待緊下一鋪點樣咧？咁可能我中㗎喎，咁但係唔中又點咧？你要諗多一層喎。如果唔中又點咧？如果我賭咗5鋪都唔中嘅時候咧，你就要行開咯，要諗清楚究竟你仲需唔需要留喺度？如果你留喺度咧，再5次10次，你會有咩後果？咁呢個係你幫助自己咯，有個自覺性。咁我相信中意賭博嘅朋友呢，佢哋好多時就係只諗到自己贏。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嘉莉。我見過咁多嘅人呢，其實佢哋好多時都嚟話俾我聽，初好容易贏㗎，即係初賭場開啊，或者去初玩嘅時候，第一次玩，尤其是第一次贏咗，呢個好真嘅。咁之後就拖住佢哋翻入去嘅。佢自己即係以後就佢自己走入去㗎，走翻入去。因為佢嘅記憶好得意㗎喎，賭徒。我唔知 Jenny 你覺得點樣？佢就係記得贏嗰個，因為贏嗰個係一個好情緒好高漲、好興奮嘅情緒嚟㗎嘛。係啦。咁所以佢記得，個個都中意記得開心嘅嘢，邊個想記得唔開心嘅嘢？有時我哋
故意去隱藏或者我哋壓抑我哋唔開心嘅嘢，因為個個都想快快樂樂個生活噶嘛。咁所以賭博嘅經驗都係一樣，佢記得佢開心嘅時候。咁有時我佢哋即係自己檢查下都係好啦。當然如果佢有其他人同佢傾偈啦，無論佢家人啊、朋友啊或者輔導員咧，咁我哋會同佢 check 下。你記得你開心嗰啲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嘅精神健康嚟嘅。咁但係咧，你要諗下你過去咧嗰10個月，你話你贏咗幾多咧？你每個月計啦。咁你話你贏咗1次，然後9次都輸咗。咁啊，真係10賭9輸喎，咁點算咧？咁你自己就要自己處理下，或者你要揾人同你傾下呢個問題嘅時候，等你清醒啲，係啊，有一個新嘅選擇。咁你話我係咪繼續咁樣落去咧？對我有咩好處咧？對我身邊嘅人，點解我屋企人成日喺度即係嘈我咧？係咪佢哋即係無理取鬧咧？還是我都需要諗一諗，我嘅行為可能影響咗佢哋。咁其實喺中意賭博嘅朋友，佢沉迷咗落去嘅時候，佢自己可能會失咗意識，但係我覺得屋企人方面呢，就係接觸得最近最多最多嘅，應該就係意識得到係最快嘅啦。咁呢個時候，我覺得係屋企人呢係需要係最先一個係指出嚟嘅。係啊，呢個有時都係都好矛盾嘅，可能我唔知你哋覺唔覺得？就因為屋企人個關係嘅緣故咧，大家即係咁親咁，所以即係個反應一定係緊張過任何其他人嘅。輔導員可以坐低慢慢聽佢講，但屋企人可能都聽耐唔住，係緊張啦，開唔到飯啦，係啊，咪咯，有啲好切身嘅問題嘅，你真係飯錢都冇啊，或者你交咁多張單搭晒喺度，已經俾人追佢 overdue 即係過晒期啊，各樣咁。咁你諗下屋企人即係個心情點？咁佢哋囉嗦咧，好似係好過分，但係咧佢亦都好某個程度上面好正常，所以屋企人其實承受個壓力都好大嘅。不過講起嚟呢個問題咧，頭先即係陳女士你都話好複雜，好即係好矛盾嚇。有啲即係中意賭嘅朋友咧，其實因為家人之前太囉嗦啦，或者係佢屋企咧冇乜地位，或者係喺屋企好唔開心，咁先至話，唉，算啦，出去賭波咁啊。開始嘅，所以好矛盾嗰啲係啊，彼此影響係咯。好似有時佢喺屋企唔開心咁，佢去散下心咁啊，錢又散，乜嘢都散晒咁之後佢又要整個呢個後果咯。好慘啊！咁但係有時佢可能喺賭嘅裏邊，即係賭到咧佢唔開心，因為輸得多啊，或者追唔到啊，或者喺嗰度咧令到佢情緒都即係好低落咁，先耷低頭即係行翻出嚟嘅時候，翻屋企佢又唔發脾氣啦，或者又嗌交啦咁。咁又再擁佢，所以好似一個循環咁，可以兜嚟兜去咁樣。咁作為邵女士同埋陳女士，你哋兩位都係資深嘅心理輔導員啦。咁到中意賭博嘅朋友出現咗咁嘅情況之下，屋企人其實應該係點樣去幫佢哋呢？我覺得第一個咧，即係如果出現問題啦，問題已經出現啦，咁你鬧佢都冇用嘅。其實你鬧咧責備嚇鬧佢咧，佢反而覺得唔開心啊嘛。即係呢個時候應該多啲點講咧，支持下，即係支持咧，我覺得要兩方面，一個係負面嘅，一個正面嘅。正面嘅咧話OK，你今日輸咗唔緊要，咁我哋即係下次希望可能冇咁嘅耐力，輸咗唔緊要。另外一個咧，我覺得係可以控制佢嘅。譬如話銀包啊，咁啊錢啊，咁啊冇俾佢咁多錢，即係阻止佢去嗰個去賭嘅嗰個機會啦。咁講係。但係 Jenny 頭先你咁樣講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覺得屋企人都好正常嘅，佢緊張佢，咁同埋佢哋都承受好多壓力啊，同埋都好大嘅影響咧，對佢即係對方啊，或者整個家庭咁。咁所以咧，佢哋激氣就即刻反應，即係好激動嘅情緒啦。咁變咗大家相撞啦，因為嗰個已經覺得好唔掂，自己都想揾出路。即係賭到雖然頭暈暈咁，但係佢都知道自己去到谷底嘅時候咧，佢都想即係點樣揾個出路啊，走翻出嚟啊咁。咁呢個翻去咧又仲刺激下佢，又唔開心咁嚇。將佢再講出嚟。係啊，咁所以咧就頭先 Jenny 講咧，我覺得都係好啱，就係你鬧咧反為激
激發佢，係啊，激發佢就話算數啦，我都唔使顧咁多啦，咁又去賭下，因為要散心嘅地方嚟㗎嘛，即係賭場就係吸引佢哋嚇，無論大大小小嘅賭場啦，包括即係老虎機啊，同埋賽馬嘅投注站嗰啲嘅形式啦，咁都係一個即係我哋用小賭場啊、賭場咁樣嚟概括啦。咁佢哋去到嗰度咧就唔使煩啊，都忘記咗屋企即係嘈完嗰啲嘢，或者嗰啲嗌交嘅情況啊咁。咁但係呢個佢哋其實明知啦，呢個唔係長久嘅方式嚟嘅，亦都唔係辦法嚟嘅。呢個可能係造成佢更大嘅問題，已經輸到冇錢啦，仲有嗰幾蚊都輸埋落去，或者仲有嗰幾十蚊，諗住聽日都可以即係出去食下嘢咁嗰啲都冇，咁搞到自己咁即係窮到咁樣個地步嘅時候，都有時即係自己有時有啲人嚟同我哋傾偈嘅時候，佢都話都想唔到即係自己搞到咁嘅田地咁佢哋自己都覺得好悲哀同埋即係有自責嘅，咁所以佢嘅心情冇錯，即係賭嗰個人嘅心情，其實佢哋都好矛盾同埋好複雜嘅。咁但係咧，如果屋企人咧，佢點樣有呢個嘅耐力啦？其實屋企人都即係承受需要幫助係咪？好大係啊，冇錯啦。即係如果屋企人咧，佢個別想揾我哋即係做一啲嘅即係輔導嘅工作啦，我覺得係需要，因為佢都需要照顧下佢自己嘅情緒啊，佢自己嘅身心健康啊咁以至到好似頭先 Jenny 你講話，佢先可以有定力啦。你慢慢嚟同佢講，因為佢已經激氣，佢仲慢慢話，即係唔好鬧佢，因為佢已經衝到上嚟。咁但係咧，如果佢起碼有其他嘅方式咧，即係譬如話我揾 Jenny 同佢傾下嘅時候咧，我知道我自己點解咁緊張咧，或者點解我啲心情一見到我已經嬲㗎啦。咁你已經控制唔到啊。咁但係咧，可能我哋慢慢同佢傾嘅時候，如果你見到佢你已經嬲嘅時候咧，你知道撞埋去咧就冚㗎啦。咁你點樣？即係褪一褪，係褪一褪，俾大家有多少少空間嘅時候咧，咁你講起嚟咧，係啦，咁就需要咧，佢身邊有一個好好嘅朋友，佢亦都信任嘅，同佢講，咁變咗佢開解到自己嘅時候咧，佢都海闊天空啦。即係如果你多啲俾大家咧，有一啲嘅空間，大家都有緩衝嘅時候，我啱啱見完一個嘅人咧，佢嚟。即係傾一兩夫妻咁，咁佢個太太咧都太賭啊，其實係啊，太賭到死下，咁太太好闊綽地賭喎，因為佢先生賺慣錢，佢喺國內即係做銷售嘅，咁佢又做大生意嗰啲咁樣嘅手腕嚟嘅，咁所以佢大起大落嘅，佢見慣㗎啦，所以佢賭嘅方式咧都大起大落嘅，咁所以我哋有時都會。如果佢哋同我哋傾咧，就唔單止淨係檢討佢目前而家賭博嘅問題，而係話佢背後或者佢人生嘅方向啊，佢生活嘅方式啊，佢以前去做生意嘅一啲嘅手腕咧，點樣影響咗佢而家可能覺得即係買大就開大咁，即係變咗你大先會贏大錢啊嘛。咁所以對佢嚟講，佢完全唔覺得係有啲咩問題。咁直至到咧佢早嗰半年啦，佢輸得好緊要，佢輸咗一間屋噶啦，咁嘅錢嘅，一間屋嘅意思係接近100萬喎，咁其實佢都想像唔到，雖然佢係咁大性情或者咁大嘅手法嘅人，咁但係佢都覺得好似離譜咗啦。嗱，呢個係佢自己咁佢自己意識到啦。咁其實佢都好好，佢去做呢個嘅 self-exclusion，我哋叫講個自我約束嘅呢個嘅即係項目。咁佢去到即係賭場嗰度做咗，咁然後咧佢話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佢翻到屋企咧。佢先生冇鬧佢。嗱，當然個先生咧有時耐唔中都去玩下，佢話即係都明下有啲賭仔心情咁啦，賭仔賭仔心情，咁即係話玩開有時都收唔到咁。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佢先生其實都激發咗佢。個先生係好即係比較有譜啲嘅，即係佢玩即係玩下100蚊啊，冇錯啦，即係佢真係預100、200係咁多，咁同埋係週末去玩下，即係同佢去行下食下嘢咁樣嘅心情去玩嘅，所以真係娛樂。但佢知道佢自己瘋狂嘅，佢話初初都唔係咁。因為玩下又贏咗，咁有啲甜頭啦。咁收尾覺得哇，呢啲咁易嘅錢嘅，即係好似玩2鋪入去都唔使10分鐘咁，咁就多咗幾百蚊咁，都好快嘅喎啲錢咁。咁但係咧，當佢而家咁出咗事之後咧，佢自己佢都話
佢都有呢個誤到，佢用誤啦。佢自己都開始意識到。咁佢原來有個自省自覺咧，即係自知啦，同埋佢誤出嚟咧，即係呢個係佢自己行第一步。咁佢就揾佢先生傾，揾佢一個好好嘅朋友傾偈先。咁佢話佢先生咧真係冇話佢。咁我話你先生都好有耐力喎，即係好有修養喎。咁佢話其實佢都嬲過，佢都嘈過。不過佢話佢好欣賞佢到頭來咧，佢都冇話係大吵大罵佢，因為大家都覺得好珍惜大家，同埋個家庭，因為有兩個細路哥喺屋企咁，即係成個屋企喺度嘈嘈吵吵咁。如果為咗自己嘅賭，佢就自己都覺得自己好似好唔應該點樣做人哋太太啊，點樣做人哋嘅媽媽咁。咁所以佢自己個悟到出嚟嘅時候咧，佢行多一步。佢會同其他人講一講，咁然後佢就再行多一步啦，咁嚟同我哋傾，因為佢話佢好想一個專業嘅即係輔導咧，去幫助佢整理下佢自己，唔單止去賭博呢部分嘅生活。咁我覺得呢個人係成個人嘅重新嘅調整下。係啊，佢就話即係佢甚至佢即係都教到我睇佢處理呢個賭博嘅問題。佢話其實最緊要係個心態，咁我好認同啊。即係唔係單止話我呢段時間瘋狂咁，或者我個人嘅係咁噶啦。因為當你轉移咗你嘅心態嘅時候咧，賭博唔係你必須嘅生活嘅一部分，而且造成咗咁嘅嚴重嘅後果嘅時候咧，當佢影響到你嘅身心嘅時候，咁所以有時我哋同佢回應都話係啊，錢你可能都還可以即係有一啲緩衝，你輸得起。你輸咗咁大間屋，都輸得起，都好痛心，但係都還可以，呢個係身外物。但係你屋企你輸唔起，咁佢就喊。咁所以變咗，即係佢自己嘅警覺咧。就算佢嚟同我哋即係接受輔導嘅時候，我哋又幫佢啦。咁開導嘅時候咧，咁我哋都睇到佢嗰個即係走出嚟嗰個決心咧，就強好多。咁當然啦，如果你揾人傾啦，即係無論你係即係佢自己身邊嘅人啊，佢可以信任，又唔係淨係俾佢鬧嘅，俾佢鬧咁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即係大家要處理衝突啊。咁但係即係佢同我哋傾嘅時候，比較即係我哋會可以比較客觀嘅，去同佢去睇佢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將佢自己最好嘅即係嗰部分咧，再重新去整理。譬如我哋有時同佢講下你而家咁樣，你有啲乜嘢嘅諗法啦，或者你如果冇咗賭嘅時候，你想象你嘅生活會點樣？你錢方面啊，你自己嘅心情啊，你個家庭生活啊，咁其他人對你嘅睇法啊，咁如果你賭咗十年。你會想象以後你10個月會係點啊？如果你繼續落去，或者以後10年，你諗下有咩後果？即係你多一個其他嘅借鏡咧，俾佢，即係好似我哋一人計短，二人計長咁。咁多個人同你傾嘅時候，都有另外一個角度啦。你個人會容易啲去覺醒嘅。我自己有咁嘅睇。咁啱啱陳女士提到嘅呢個呢就係自我約束嘅項目係咪？係計劃或者項目都可以。咁我想少少介紹下嗰個係咩一個計劃嚟嘅嚇。我可以簡單同大家即係介紹下啦。其實咧係澳洲咧或者係維省咧嗰個每個可以賭博嗰個場所咧都有呢個 program，就係呢個計劃提供嘅。嗰個咩意思咧？係如果去賭嘅朋友咧，自己意識到自己，哇！我而家唔掂啊，出現問題喎，好似頭先嗰個嗰對夫妻嗰個太太啦，佢意識到我而家唔掂啦，我有問題啦，係有問題啦，咁點啊？有時好即係自己控制自己，有時需要幫助啊嘛。咁呢啲賭場咧會提供一個叫係自我約束嘅計劃。點講咧？即係你自己要自願嘅。我去到嗰度話我有呢個問題，我要自己做一個申請一個表格，或者申請一個好似即係contract 嗰個叫咩？好似即係個合同咁咯。話我唔入啦，唔入呢個地方，你可以指定或者係Crown 啦，或者係其他 poker machine 啦嗰啲特別嘅地方，你可以自己 ban 自己嘅，你減至自己去。嗱，如果當事人咧控制唔到，即係要去啦，咁嗰個賭場啊嘅時候就攔住，去攔嗰個人話：
嘿，你做咗呢個計劃嘅噃，照去做，咁你唔入得㗎。有時啊，甚至乎會獎嗰啲有啲係要即係相嘅喺度咁嘅人，一睇就知道啦。但係佢好有禮貌咁樣請你嘅，即係話你簽咗我哋呢個合同，即係呢一年嘅裏邊咧，你都唔好入嚟我哋度，咁你可以去其他地方即係玩下或者消遣下咁樣。咁佢哋會即係好尊重你，因為係一個自願性啦，做呢個約束嘅計劃咁所以佢請佢出嚟嘅時候咧，起碼有一個阻力，即係佢入去，因為通常咧賭博嘅人咧，你慣咗啦，其實都冇諗㗎，即係你做唔做咗，有時可能做咗，有時你都不自覺咁，你又再係啊，就會自動入去㗎啦，自動即行咗入去咁但係有一個阻力嘅時候咧，其實幫佢係諗一諗係啦，我輸咗成間屋㗎咯喎，點解我先做呢樣嘢㗎喎？做呢個自我係啦，點解我簽呢個約？咁佢退一步咧，佢又走出去食嘢啊，出去醒行下街，去唐人街咁都有其他唔同嘅消遣咁。咁可能佢唔會咁諗到一定要去賭場，即係嗰種咁嘅心情。所以其實呢個計劃咧係幫助啲中意賭博嘅朋友咧一個阻止嘅作用。其實係要幫到嘅，可以幫到嘅，可以幫到嘅。如果係收音機前邊嘅朋友，你身邊會有愛好賭博嘅朋友，係超過咗愛好啦。咁你哋對呢個自我約束嘅項目係感興趣嘅話呢，亦都係可以喺呢個時候打我哋直播間嘅電話96088222 96088222，咁同我哋傾下都得。不過如果你唔想喺電台上邊公開出嚟呢，喺節目之後亦都可以打呢個電話或者記低呢個電話先啦。係賭博朋友嘅免費求助熱線1800858858，呢個係維省嘅一個求助嘅熱線嚟噶啦。咁仲有青少年嘅賭博免費求助熱線1800262376 1800262376。咁呢啲電話咧都係即係英文嘅接線生嚟嘅。咁但係咧，當佢哋講話譬如佢想講廣東話，佢話 Cantonese 咁佢哋就即刻會喺嗰條線嗰度俾一個翻譯員嚟嘅。咁所以都可以用中文溝通。咁我另外仲有2個係良朋互助電話嘅支援服務啦，係 CPC 嘅。咁呢個呢就係1300755878。1300755878。咁仲有維省嘅華人賭博關懷協會求助熱線 CGCI 嘅1800881663 1800881663。呢2個電話就係講中文嘅，所以你係啦，廣東話或者國語即係普通話咁你留言都得，因為佢哋會盡快即係俾翻電話回覆嘅。咁嗰個資料我哋都係保密嘅。咁如果係愛好賭博嘅朋友，或者你身邊係有超愛好賭博嘅朋友啊，咁你想係尋求幫助嘅話呢，就記低啱啱我講嘅呢啲電話號碼啦。咁亦都係可以喺節目之後尋求熱線嘅幫助嘅。咁呢啲係會係保密嘅。咁你係需要幫助嘅時候，就係要嗱嗱聲要幫助。咁我哋下邊呢，亦都係再請嘉賓講下點樣係仲有其他嘅賭博輔導服務。我哋要頭先我哋講啦，要即係面對面嘅嗰個傾談啦，輔導啦，有電話啦。頭先我哋要幾個電話你可以用啦電話。我哋仲有咩嗰個陳女士可唔可以補充下？係家庭家庭嘅即係家人嘅支持啦、資助啦。頭先咧，丹尼咧已經提咗嗰個嘅求助嘅熱線1800858858嗰個電話咧係24小時㗎。咁所以有啲人譬如喺賭場可能都半夜3更都唔知點樣，或者無論幾時其實有時佢哋收到一啲電話係半夜3更，咁係佢最低落同埋最覺得即係人生已經冇乜希望，冇乜希望，亦都冇乜出路，咁即係尋死嘅邊緣咁，好似死都唔但係死
死都唔掂啊！咁樣嘅千祈要嗱嗱聲打電話啦，你寧願打一個熱線嘅電話，即係個救命電話嚟嘅。因為你傾一傾嘅時候咧，你個人清醒啦。咁你可能有另外一個嘅想法，因為賭博唔可以攞你命㗎，你一定要記住。咁嗰個24小時嘅服務咧，你即刻可以話你，譬如你話 Cantonese 或者 Mandarin 咁，就用你自己嘅語言即係俾佢知道，咁佢即刻幫你係有一個翻譯嘅人咧，同你一齊即係去傾偈咁。咁其餘當然即係最後講嗰兩個電話係良朋同埋CGCI 啦，即係嗰個賭博關懷協會啦，佢哋就中文嘅。咁但係你一定要留言咯，你留言佢哋會盡快嘅時間即係同你聯繫嘅時候咧，起碼你都搭俾自己一條生路啦，即係搭一條嘅即係生命線咁樣。咁之後有人同你傾翻咧，可能開闊咗咧，你去睇話突然間好似自己好似有啲人憂鬱咁樣，佢淨係睇到即係嗰個黑雲咁咯。即係籠罩住佢哋，成日佢擘唔開。咁你喺個隧道嘅盡頭啦，即係我哋西人好中意即係講下，我哋都要睇下，突然間要揾一光明啲曙光，係啊。咁你揾到個曙光嘅時候，有人同你傾開解狀嘅時候，或者你睇你目前嗰個嘅處境咧，有唔同嘅睇法同埋方向。所以我覺得要強調一下咧，其實賭博唔係攞你嘅命。雖然你可能賭得好慘啊，即係警方即係輸得好慘啊，唔值得㗎嘛，俾佢攞你望，係唔值得，一定有辦法可以解決，千祈冇行絕路嚇，千祈冇。咁你請你攞係電話嚟打個電話咯。咁我亦都再一次講一講呢4個電話號碼啦。第一個係24小時嘅求助熱線啊，1800-858-858，1800-858-858。咁呢個呢係24小時嘅，無論你無論中意賭博嘅朋友或者係有賭博嘅朋友嘅家人呢，係需要求助嘅話呢，都可以喺24小時係打呢個熱線1800-858-858。咁雖然呢個電話呢會係英文嘅服務啦，咁但係我哋可以留言 Cantonese 或者係 Mandarin 咁呢，佢哋就會係揾人嚟幫助你噶啦。咁仲有一個呢，就係青少年嘅賭博免費求助熱線啦，呢個係1800-262-376 1800-262-376。仲有2個就係針對華人朋友嘅，亦都唔係真係針對華人朋友啦，咁就係俾中意賭博嘅華人朋友係容易啲得到幫助啦。咁呢2個電話呢，一個係1300-755-878 1300-755-878。呢個係良朋互助電話支援服務啦。仲有一個係維省嘅華人賭博關懷協會嘅求助熱線，係1800-881-663 1800-881-663。呢2個電話就需要留言啦。我希望中意賭博嘅朋友或者係有賭博朋友嘅家人呢，就係可以揾呢啲電話，致電呢啲電話係尋求幫助、尋求輔導嘅服務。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呢，亦都係講到戒賭呢，其實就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啊。喺戒賭嘅過程之中，賭博人士會面對啲點樣嘅挑戰同埋誘惑呢？2位資深嘅心理輔導，我諗如果即係戒賭，其實真係唔簡單一件事嚇。一個好長嘅，係一個好長嘅一個過程嚟嘅。過程你可能開始嗰陣時，佢未諗到冇問題嘅，我得噶啦，玩下啫。大把。呢個係前期啦，玩下啫。跟住佢諗，好似係有啲唔妥噃嚇。而家經濟上好似即係付唔到帳單啦，老婆鬧啦，或者老公鬧啦，或者冇錢用啦等等，或者身體有啲。即係頭先我哋講焦慮啦，瞓唔着覺夜晚瞓唔到嗰啲諗下，咁咧佢事實上，點解？可能我需要幫助啊！咁佢去即係攞咗決心啦，話 OK，我而家要解毒啦，咁啊可能係揾啲幫助，打電話啦，或者係揾面對面嘅 counseling 啦嗰啲，咁決定之後咧，佢要落嘅行動嘅，行動係佢去揾啦。佢去做啦，咁呢個咁一落嚟咧，會到一個即係穩定期，維持嗰個佢會即係都見下查女士啦，見我啦，咁好似見啲咁，佢都做啲即係實際上
即係唔單止係尋求心理輔導，自己嘅心裏自己都要有落咗決定之後咧，有啲行動出嚟啦。咁都可能做咗自我約束嘅計劃等等。如果係行喺呢度揾狗出嚟咧，係即係我哋係即係好開心嚇。如果佢離開，可以。但係咧好慘嘅咧係即係好多嘅朋友們係經歷。點樣堅守到自己？有時即係有啲誘惑啦，有啲刺激啦，或者唔開心啦，或者係又走入去，要復發啦，要翻到我哋話要翻到。咁翻到之後咧，要好慘啦嘛，要好似入到個黑暗嘅地方，跟住佢要尋求佢思想係咪要將你到呢個狀況咧？其實會好多朋友去行好多圈嘅。但係我希望你唔知行即係不論行幾多圈，要行出嚟啊！希望行到永久，即係唔倒啦咁啊！咁先至我哋係我哋希望我哋朋友咪可以做到噶啦。但係呢個過程中咧，挑戰好大嘅。譬如講有啲聲音啊，有啲音樂啊，有啲光啊，佢要諗到個賭場嘅嗰個景況，覺得好開心。我上次贏錢嗰陣時咧，係咁噶噃。又唔記得咗輸嘅時候。係啊，有時咧係賭好似賭馬嗰啲，好似我哋 cut day 啦咁啊，咁開心嘅大家賭馬咁啊，佢哋賭波啦咁啊，即係好多位誘惑同埋嗰個挑戰，所以我哋要明白，如果我哋嘅朋友們佢決定咗就話戒毒，但係唔小心要分到咧，我哋要多啲同理心，即係多啲即係冇嗱聲，就我哋人係咁啦嚇，會鬧冇太快鬧，即係諗一諗佢係咪有啲係即係誘惑係佢側邊咧？佢控制唔到啦，咁係咯，又走翻入去。係啊，其實係唔簡單嘅件事嚟。係啊，我都承認其實賭博有時我哋一般人都有啲心癮咁，我哋都按不住啦。我最中意食朱古力咁，明知道朱古力對牙齒又好靚咁，又肥咁，又有好多即係糖尿嘅問題啊咁，因為可以食到好瘋狂噶嘛。咁但係咧就除非你好清醒啦，成日都話為健康緣故又好，為你自己個外貌嘅緣故，咁你話我忍痛都要即係唔愛呢個我以為自己所愛嘅咁。咁賭博咧又更加係頭先 Jenny 即係提過，即係反反覆覆咁樣嘅情況，因為你上咗癮。你話食嘢都上癮啦，賭咧上癮咧好多吸引力㗎喎。頭先講個環境啦，去到嗰度話人哋又招呼你咁好，又咁靚嘅音樂，咁成個環境咧賭場幾豪氣啊！可以入去，哇！食打工仔幾時俾人服侍過？成日都對低聲下氣咁樣，係啊！入到去哇，個個招呼你斟茶遞水咁，你成個大 boss 咁喎，即係去下一剎那嘅光輝都好啊！有時我哋都會有一啲咧，自己都想自己去俾自己好過啲啊，開心啲啊，就算自己自己少少都覺得好似成個大 boss 咁入去衝生晒都要認下咁。咁當你尤其是咧，當你上咗癮之後咧，你就嗰個自動掣嚟㗎。係啊，你唔開心你又去，你開心你又去。嗌完交又衝咗去，即係又去邊度啊？咁你唔好揾人傾啦，自己屋企嘢，尤其是華人，都唔會咁多人會好似同你老友到，你乜嘢都可以揾人傾。咁有時咧，譬如你有啲地方有啲嘅社團，佢哋有啲好熟嘅人，或者甚至教會咧，佢哋有啲覺得好信任嘅人，佢哋都會揾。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其他嘅環節嘅人咧，都做一啲準備嘅功夫，就如果萬一有啲人真係咁樣同你傾嘅時候咧，我哋都要了解佢哋即係多啲啊，接納佢哋，聽清楚佢哋講。咁因為咧，當你上咗癮嘅時候，真係身不由己嘅。係啦，可能呢個係藉口嚟嘅。不過我諗呢個癮咧係一個唔正常噶嘛。如果正常就唔會上癮啊嘛。癮係一種病態嘅。係有好多人都會講癮亦都係一個即係病態，但係亦都係一個習慣性。即係佢好似擺脫唔到嘅，因為佢慣咗，佢諗都唔使諗，佢就會做嘅。我有一次有一個即係好大男人都好有成就嘅一個男人，佢嚟見我嘅時候，佢話佢好想戒，因為佢太太要同佢即係離婚，即係佢知道佢輸唔起㗎啦，即係一鋪佢真係唔可以再衝落去，要停低㗎啦。咁但係佢話幾多次啊？呢幾個禮拜就算係即係咁近期，佢話次次佢放咗工咧，
佢係諗住翻屋企，佢唔可以再去㗎啦。佢回頭都唔想回。但係佢個車自動揸咗佢去到。佢自己都笑，大家都笑啦嚇。咁我哋都一齊喺個房度笑啦，即係話架車揸你揸，邊個做司機啊嗰日咁，即係有時喺度開下玩笑咁樣啦。咁佢自己知嘅，咁但係佢話其實唔可以控制到，佢突然間都覺得好可怕，即係好驚。點解突然我會咁嘅？佢喺公司，佢係一個好高級嘅行政人員，去管幾十人嘅一個咁樣嘅位置嘅喎。咁但係佢管唔到自己喎。佢話係啊，佢話我係決心。如果唔係我嚟見你有咩用？我同你傾有咩用啊？我自己都下定決心，我同屋企已經承諾過，屋企已經喺度即係睇緊我㗎啦，即係。睇下幾時投信任不信任票㗎嘛？其實每日都喺度投緊呢啲票。其實你諗下佢都好大嘅壓力，同埋即係佢有好多嘅好戰驚嘅日子嘅裏邊。雖然佢想走出嚟，但一上咗癮咧，佢話有時個習慣性啦，嗰個追逐好似頭先講，即係贏贏輸輸啊嗰種嘅刺激咧，成日都係拉住佢哋喺嗰度，好似好玩嘅呢個，似一個控制你控制佢咁樣。係啊，睇邊個控制邊個。係即係你以為我話賭幾多咪賭幾多咯，我買乜咪買乜咯。其實可能有時係唔到你喎，一個地步，因為個癮出咗嚟嘅時候咧，你唔走得甩喎。你贏咗你又想贏多啲，咁你又走唔甩，輸你又要追，要追啦，又係走唔甩。咁即係邊個想你喺度咧？係個賭本身啦，係個賭場啦，或者係你自己，都想喺嗰度。好似頭先我講嗰個，即係佢咁高，即係嘅行政人員，你諗佢一日理萬機，佢要諗幾多嘢，處理幾多事同埋人。但係呢個環節點解我哋覺得，賭都係小事啫，係嘛？咁佢搞唔掂嘅。咁我哋就，如果佢哋嚟同我哋傾嘅時候，我哋都會睇下究竟係點解賭可以去到攞你命，攞晒你個人生嘅方向咧？咁嗰度其實係唔單止你處理賭，係處理成個人，即係你自己點樣去處理你嘅生活啊咁。咁但係一賭咗咧，上咗癮嘅時候咧，就即係好多嗰個嘅循環啦，即係出咗嚟。譬如有啲好非理性嘅諗法啦，點解佢淨係記得贏啊？輸佢唔記得嘅，話都冇飯開，佢仲記得贏嗰下，咁都好唔理智啫，係咪？咁但係佢哋會停留喺嗰度啦。嗰啲係乜嘢嚟啦？如果佢自己搞唔掂咧，佢需要有人同佢即係去傾，睇到嗰個問題。同埋有時咧，亦都去到一個地步咧，賭嘅人咧，佢可能心裏邊啦，好似 Jenny 頭先講話。賭都唔係好噶啦，佢都知道人哋覺得佢衰仔衰女噶啦。如果賭親咁賭到屋企都唔理咁，或者自己都即係佢自己有時都形容去賭場見到啲人咧愁雲滿面㗎，即係好肉酸嘅啲樣。佢睇到人喎，睇唔到自己嚇。佢話俾佢吸晒嗰啲唔知咩咁。咁但係咧佢可能睇唔到自己。佢同我哋傾嘅時候，我哋話你都觀察力都好大好強喎。但係可能咧下一次咧你咁上下去個洗手間去望下自己個樣點喎，唔好俾自己咁樣衰到。咁唔抵喎，俾賭場令到你即係衰落。有時好似同佢做朋友咁樣去講下，咁令到佢自己睇到，咦係啊，我屋企人我唔會咁樣講嘅，因為一講啊掂一掂就嘈噶啦，因為屋企人又可能好多嘢好激氣啊，好激動啊咁所以變咗久而久之，佢可能係有啲唔講真話，譬如屋企人問佢你去邊啊咁佢話食飯咯，傾下偈，翻嚟咯，同我朋友係啊去飲下嘢咁樣翻嚟咯，咁但係屋企人咧釘實晒，因為屋企人其實即係承受好多嘅恐懼嘅，即係驚住以後咧真係咪傾家蕩產啊、家散人亡啊咁。屋企係諗，即係屋企人係諗好焦慮多啲，所以我哋覺得，如果嗰個人佢點樣堅持咧，佢身邊真係需要有一個同行者，即係幫佢啦，即係提佢。唔係鬧佢咯，即係鬧佢嘅時候鬧醒佢，佢又接受嘅都 OK 嘅。但係如果佢鬧佢，令到佢激發佢，又會再去做啲咁唔理智嘅嘢啦。咁亦呢個唔係好啦。佢點樣堅持咧？佢自己要有好有耐力。佢真係誤賭嘅時候咧，佢要去諗嗰個後果係佢輸唔起嘅。同埋咧，有時你自己都好似一個秤咁樣。如果嗰個代價咧係高過你嗰個享受咧，即係我哋話好多時係話如果你個 cost outweighs the benefit，如果我哋即係西人講就你付出比你嘅收入咧係多嘅時候，即係話你情緒又唔好啊，成日都發脾氣，話屋企即係個女本來你好錫嘅，都俾你鬧咗幾次啦呢個月，咁你都知道唔掂啦，個女都唔再嚟啦。
譬如呢啲你自己要睇嗰啲跡象咯。咁佢睇到話，哇！我賭嘅時候，因為我唔開心，我走去散下心，幾好啊，幾開心，我唔記得晒咯。但係你呢個唔開心咧，係同你之後同屋企人個關係惡劣啦，你自己嘅情緒啊，自己係醜樣咗、衰老咗啊，平衡㗎啦。咁你就呢個已經係失咗平衡㗎啦。咁所以你自己嗰個堅持咧，你成日都即係要睇下，究竟乜嘢嘢係對你嚟講係最重要咯。如果你唔賭嘅時候有啲咩嘅好處，咁你嗰度即係有啲咩係你最珍惜嘅。咁你身邊有一個人咧，咁上下有時即係傾下呻下，咁佢可能又提下你，咁你自己都有多少少嘅借鏡嘛。咁如果你話即係當然即係嚟見我哋啊，或者就算頭先講良朋輔助佢哋有一電話嘅支援，你就咁用電話傾偈咁，或者你同我哋傾嘅時候咧，我哋係免費同埋保密咯。咁甚至我哋家庭我哋都一齊做都有。咁譬如家庭嚟一次，大家傾下，咁大家唔同嘅觀點同埋角度，咁但係我點樣一齊行落去咧？如果你叫我接受你嘅時候，我有啲乜嘢需要了解你咧？咁你自己又覺得我有啲咩嘢嘅決心咧？我令到屋企人咧都唔好咁難做。咁大家好似一齊即係再走即係新嘅一段路，或者整個家庭有一個新嘅開始，其實都未嘗係不好嘅。因為有一啲人從來都未接受過心理輔導，又覺得好似心理輔導好似上衙門咁，大問題。呢個我哋特別係我哋華人嚇，俾人審你先會上去啊嘛！我點會話俾佢聽？我琴日同我先生嗌咗交啊！Jenny 我哋又識嘅，死啦！佢哋喺度諗下唔會㗎，先生咁好人，咁我咪唔抵講咗俾佢聽。佢仲喺度諗話幫埋佢嗰份咁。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要揾一個比較客觀啲嘅人咧，亦都有個好處，因為佢完全冇一啲咁嘅背景去影響佢。當然我哋專業嘅人士咧，我哋都係絕對嘅客觀啦，我哋盡量啦，係咪？當然我哋唔會話好似我哋覺得你係咁樣，以為你係咁，我哋一定要聽清楚究竟你係點樣去表達你而家賭博嘅情況啊，造成到你而家呢個地步啊，咁嚟去做開始，即係去幫助佢嗰個過程。所以一個人計到成功咧，係一個成個家庭同埋佢嘅周邊嘅朋友同埋專業人士一齊嘅團隊，即係 teamwork 嚇，係個成個 team 係做。咁如果係有中意賭博嘅朋友，或者係已經沉迷咗賭博嘅朋友呢，係需要尋求幫助嘅話呢，大家亦都係放心啦。咁因為求助嘅服務呢係完全保密嘅，咁亦都係會喺身外嘅地方呢係俾大家正確嘅經驗同埋意見啦，係幫助大家重新建立健康平衡嘅生活。頭先咧我哋都提過咧，話我哋點樣去即係堅守咧，要做即係當事人啦，佢自己點樣去處理，因為好似話賭博咁，成日都即係好似好反反覆覆咁。你話唔賭事實都係嘅，有啲人見咗我哋嗰輪咧，咁佢哋比較穩定啲啊，咁同埋佢堅持嘅力都強一啲，因為多個人即係同佢一齊傾，每個禮拜啊或者每兩個禮拜去翻嚟即係睇一睇咁，咁佢知道話有時我即係過癮，我又走咗去咁。咁我哋話唔緊要，就算好似頭先提過嗰個即係復發嘅問題，即係如果佢 lapse 會 lapse。佢已經戒咗即係一段時間，佢又再賭。咁我哋成日都鼓勵嗰啲人咧，就呢個你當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原來嗰個習慣咧、習慣性咧係咁厲害嘅。即係你明自己下咗決心咧，你又會走翻你老習慣嗰度。咁你就知道，我自己個耐力啊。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了解自己嘅過程同個習慣咧，可以控制你嗰個情況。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有啲人佢哋可能即係唔覺得。即係佢沉迷到即係咁緊要咁，咁佢哋會係點樣咧？咁當然我哋頭先就話，如果你自覺自省自悟，咁嗰個係你自己可以處理你自己，或者你邁向一個比較即係更好嘅即係生活啊人生嘅路啦。咁但係當然有啲人可能佢話，我屋企人喺度囉嗦佢嘅啫咁。但係我諗下，屋企人都無端端都唔會揾交嗌嘅，咪大家都希望開開心心快樂家庭咁樣，即係比較幸福啲係咪啊？咁但係當然佢哋有咁嘅聲音嘅時候咧，可能你都可以睇下究竟佢哋講乜咧咁。如果你可以即係個關係還可以嘅話，直接即係大家搞清楚究竟澄清下，即係佢哋喺度即係話緊你乜嘢咧，對你公唔公道咧？咁你都要俾自己有個即係有個機會，即係可以表白下你自己啊咁。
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如果唔係可以有啲朋友或者你同我哋傾下，即係甚至即係傾下，咦點解屋企人會覺得呢啲咁緊要咧？我明明拎晒錢翻屋企，我又成日都係翻屋企，我又唔係成日即係留喺個賭場或者去賭嗰種人。咁乜嘢令到即係屋企人咁樣囉嗦佢咧？咁我覺得呢個咧呢一步咧都係一個積極嘅一步，因為我諗華人咧接受心理輔導咧好似好緊張咁啦。但係如果西人咧，其實佢哋就算做嘢唔開心，佢哋都揾心理輔導員傾下㗎。佢哋因為身心健康好重要嘛，對佢哋嚟講。如果我唔開心，可能影響咗我好多嘢，影響我成個人嗰個生活啦，我個工作嘅表現啊，或者我個家庭啊咁。咁另外一方面咧，就如果你可以上去我哋嘅網址嘅裏邊啦，嗰個網址咧就係HTTP 就 Gambler's Help 就 GAMBLERSHELP.com.au 就 Gambler's Help 係我哋嘅服務，即係我哋嘅服務嘅機構啦。咁就係 GAMBLERSHELP.com.au 咁嗰度咧就我哋有好多資料嘅，有時你可以想揾一啲 tips 啦，就話我點樣戒到啊？我點樣去評估我自己啊？我點樣去稱下究竟我係咪付出嘅代價係多過我嘅收益？即係意思話我開心一下。原來咧我已經傾家蕩產，咁你知道嗰個程度去咗邊啊？你對晒落去嘅時候，你都冧啊會。咁另外一方面咧，就最基本嘅，我哋亦都有一個嘅自測表啦。咁佢嗰度問，即係你好幾個問題，譬如你有冇即係投過一啲超過你能力所在嘅即係嘅賭注啊咁？你有冇咧喺度即係有啲追嘅情況啊？譬如而家今日輸咗，你跟住或者第二日你真係好想即係翻返去，或者你會越賭越大，先覺得越刺激。咁啊，賭下，原來賭咗幾百、幾千、幾萬、幾十萬，好多人驚，因為嗰個當事人都唔相信嘅。但係你諗下10年，哇！我話你自己租屋，你原來送咗間屋俾人，即係譬如有時我哋會同你講下呢啲，等佢自己去諗下係喎。咁傻嘅，我唔係咁噶，咁佢再即係去揾翻佢自己咯。所以嗰度咧有好多，譬如你有冇借錢啊，或者你覺唔覺得你自己有啲問題，或者會唔會你自己其實生活上面有好多嘅即係壓力啊，賭博好似成為咗你一個即係方式。無論你話我去散心又好，或者逃避都好。咁嗰度一個實驗咧，俾咗你一個分數咧，大約你知道你係一個低風險啊、中度啊，還是高風險嘅賭博者。咁你有一個咁嘅準則嘅時候咧，你知道你要點樣去整理你自己，或者你要揾人去傾一傾，你需要有個扶手啦，即係掹住你先，唔好自己喺度即係再喺度即係兜兜轉轉咁樣。咁即係個後果我哋都講，頭先即係講咗好多。咁我哋都唔想去到咁差，我哋嚟到澳洲都希望我哋更好嘅生活啊，更好嘅明天，更好明天。我哋冇理由俾賭場去即係攞咗我哋即係咁，即係我哋本來有嘅美好生活，係啊，明天更好嘅一種咁嘅心態。係啦，咁我哋今日嘅預防賭博問題嘅系列論壇呢，係講到嘅主題就係危機自作錦囊啦。咁最緊要嘅就係自身係可以幫到自己啦，因為自己最知道自己嘛。如果你自己幫唔到自己嘅時候呢，咁你就需要係尋求幫助啦。AM 1620粵語台，把握時代脈搏，傳遞生活訊息。